姥姥，你唔好再睇電視，因為玄靈真人有嘢講啦。2025年4月22號，神學教你嘅專欄，今日嘅題目係莊子都講過風水。我係標題黨嚟嘅，莊子係冇講過風水。呢度咧，我所指嘅就係現代意義啦。我哋香港咧媒體所講嗰種咧係風水命理嗰種風水啦。但係咧，如果你睇翻《逍遙遊》啊，裏邊咧講嗰大坤變做大鵬嘅時候咧，其實都講到同風同埋水有關嘅喎。所以咧，牽強地講咧，我都可以話莊子係講過風水嘅。相關嘅經文咧就係鵬之璽於南冥也，水擊3000里，專扶搖而上者9萬里，去以6月息者也。鵬咧就係一隻好大嘅雀嚟啊！咁佢咧係要喺邊度起飛咧？就係要喺個海嗰度起飛。咁佢一發隻翼拍落去咧，啲水就俾佢擊起3000里。跟住咧，佢彈起嗰一下咧，佢就乘住呢個扶搖啊，扶搖就係一個向上嘅風嚟嘅。咁佢就滑翔向上咧，就升到去9萬里啦。咁呢一個咧，佢去有扶搖嘅風可以俾佢咧係滑翔而上咧，就一年咧得一個時間嘅啫，就係6月嘅時候啊，呢個6月息啊，6月季候風起嘅時候咧，佢先可以咧係乘住呢個風咧飛去南冥呢個地方。咁應該鵬都係一個季候鳥嚟㗎啦，雖然佢好 Q 大，咁佢都係一個生物學上邊係一個季候鳥嚟㗎啦。咁所以咧就要等6月嗰個風咧去飛去南方最南嘅地方咁樣。咁呢隻大鵬有幾大咧？點解要扶搖嘅風先可以令到佢滑翔向上咧？就因為佢本身咧係一隻好大嘅魚咧，叫做鯤啊。咁呢隻鯤咧係可以轉變成為咧呢個鵬嘅。咁古人係咁樣理解嘅。古人咧係覺得物種之間咧係可以互相變化嘅。例如鯤會變成鵬啦，腐爛嘅草會變成螢火蟲咁樣啦，都係一啲咧中古甚至咧係中古以前咧都有中國人係咁樣相信嘅。咁所以咧佢哋相信咧，哇呢個咁樣嘅神獸啊，好大嘅魚咧，鯤咧係會變成好大嘅雀咧係鵬嘅。咁而家你畫面上面見到咧就係插畫師咧將呢個鵬咧佢喺天上邊乘住扶搖嘅風而上嘅時候嘅畫面咧嚟到俾你睇下有幾咁宏偉啦嚇。咁你見到啲雀仔咧，啲鷹咧好細隻啦，好大嘅山啊海喺下邊咧都係好細嘅水凼咁樣啦。咁啊見到咧佢好龐大嘅一個咧好逍遙嘅景象咁樣嘅。咁所以咧呢一篇係逍遙遊啊嘛，所以咧大家都係覺得咧，哇鵬飛到咁高咧扶搖直上9萬里啦，水擊3000里啦，好宏偉嘅數字啦，好宏偉嘅一啲尺度嘅距離啦，就感覺到咧係好逍遙好自由啦。咁但係咧我睇到嘅咧反而就唔係逍遙喎，我睇到嘅話咧就反而係咧處處都係困迫喎。咁點解我會咁講咧？廣告翻嚟之後再同大家分析下。今晚夜少少去到凌晨時分咧，4月23號1點鐘左右咧，就係天琴座流星雨嘅高峰啦。咁我哋咧就會開一個萬聖經儀嘅，就希望咧祈求杜母嘅戰神化身咧，可以透過佢手握住嘅種種嘅武器啦，身着住嘅金剛嘅盔甲啦，可以帶領我哋咧一齊去斬滅我哋咧眼前嘅障礙、怨敵、橫禍等等啦。等我哋可以喺人際關係啊、身心啊、家宅啊、際遇啊、運氣啊、財運啊、事業等等各方面咧，都可以咧係得到成功啊，勝了又再勝。咁如果咧大家想掛名呢個經儀咧，個人嘅經資係1250蚊，咁大家可以咧聯絡莫小姐啦。咁啊，俾低個人資料佢啦，咁啊就可以報名相關嘅經儀噶啦。莫小姐嘅 WhatsApp 係63853668，63853668。好啦，翻嚟睇《逍遙遊》嘅內文啦。點解大家都覺得咧大鵬係好似好逍遙咁樣啊？天上9萬里任意飛翔咁，但係我就睇到另一番嘅面目啦。因為我睇到一樣嘢喎，就係呢個大鵬咧，平時係飛唔起嘅，你有冇留意啊？
呢個大鵬咧1年先飛得起一次，就係6月嗰時啦。6月趁住個季候風咧，佢嗰隻咁大嘅翼咧，先至可以乘風咧係而托起佢嗰個咁龐大嘅身軀喎。仲要等埋6月嘅時候咧，有嗰個扶搖嘅向上嘅風，佢先可以去到9萬里咁高而飛。即係話咧，佢平日咧就唔係可以喐嘅喎，佢平日就係勾喺個池啊，勾喺嗰個咁樣嘅海嗰度咧，就係做佢嘅一隻大鯤啊，做佢嗰隻大魚嘅啫喎。因為咧，佢就算嗰陣時咧，即係除咗6月之外咧，另外有11個月啦，佢就算咧係變成隻雀都好啦，佢根本上就飛唔起。嗱，佢試下變成隻雀啊啦，佢喺個海嗰度一拍個水就彈3000里，係咪？佢彈高咗之後咁點啊？冇風喎，咁佢跌翻落去咯。咁佢彈下彈下咁跌下跌下咁樣，你話個情景係幾咁詼諧咧？係咪？如果隔離咧有啲魚啊，有啲雀見到咧，係會覺得佢好白痴喎，係咪？咁所以咧，作為一隻大鵬嚟講咧，佢1年咧就只可以得1次逍遙嘅時候啦，就係要乘住嗰個扶搖嘅6月季風咧，佢先可以咧就逍遙一次嚇。咁但係咧，如果你唔係一隻大鵬嘅話，你如果係一隻鵪鶉嘅話咧，你就1年4季咧有冇風你都飛得起喎，因為你作為一隻鵪鶉咁輕嘅話咧，你自己拍下對翼咧，即係雖然去唔到扶搖直上9萬里啊，但係對於你一隻鵪鶉咁細嚟講咧，你扶搖直上9里咁，你都已經係好逍遙自在㗎啦嘛，係咪？咁所以咧，好多人咧喺呢個社會上邊咧就係。我覺得就出於呢個嘅原生家庭裏邊所養成嘅自卑感啦，呢個係我即係一直以嚟做人做到而家嘅觀察都係咁嘅。我覺得咧，好多人咧成日想出人頭地啊，成日想做一番大嘅事業啊，成日就唔想衰俾人睇啊，成日就要總之要威啦咁樣嚇，總之要成身名牌啦，總之我要搞一啲好大嘅 project 啦，總之就係我轉咗跑道都好啦，我之前做緊律師啊，做唔成功都好啦，我而家轉咗我就即刻搞咗一個好大嘅 marketing 嘅自媒體公司出嚟㗎啦，咁樣啊，即係好多人係會想做大鵬嘅，好多人想飛上9萬里嗰度咧，係威俾人睇嘅。咁呢啲人咧就好大鑊啦。第一個大鑊嘅地方係咩咧？就係你做一隻大鵬嚟講咧，你1年就飛得起1次咁大把，仲要咧你係要透過咧乘住啲扶搖上天嘅風，你先飛得起。即係話咩啊？即係話咧你要食個風位咯，即係話你唔可以靠自己咯。如果你作為一個大鵬，你要搞大 project， 你要威俾人睇，你要着到成身名牌咁點啊？你咪唯有食潮流咯。潮流興邊樣嘢，你咪做邊樣嘢咯。潮流興風水，你咪搞風水咯。潮流興自媒體，你咪搞自媒體咯。潮流興攞 IG 拍少少生活片段，其實係賣廣告嘅，你咪唯有不斷咁過呢種生活咯。咁嗰啲生活係咪你想過嘅咧？嗰啲嘢係咪你想賣嘅咧？係咪真係你自己去享受生命、享受生活嘅時候，你會無啦啦走去日本個淡路島嗰度掹洋葱咧？我相信就唔係咯。聽到出嚟咧，你越想搞大嘅 project 啊，越想咧係出人頭地啊，越想係咧就係拋頭露面嘅時候咧，你往往就係不斷咁要食住外邊嘅風向啦。你往往咧靠，因為你唔得啊嘛，自己你能力唔係唔得，因為你個目標太大啊，你目標大到你一夜就要上9萬里嘅時候咧，咁你自己嗰隻翼拍完啲水彈3000里，你都係跌翻落嚟啊嘛，彈起跌落嚟，彈起跌落嚟，你冇辦法靠自己嘅力量咧去做到你而家心目中嗰啲 project 喎，咁所以你就要食外邊嘅風位啦。咁你一食外邊嘅風位，咁你就變咗係受制於人咯。你變咗就冇咗自主性咯，你變咗就冇咗精神嘅自由咯，你結果又係變成咧要俾外界嘅嘢咧去奴役你啦，結果咧你又變成一個唔逍遙嘅個體啦。咁所以咧，我睇呢個逍遙遊咧嗰個鵬飛9萬里咧，我就睇咗一個咧係比較負面嘅角度出嚟。我覺得呢隻鵬咧要飛9萬里好勁啊，係嘛？水擊3000里，跟住食個風上去，哇！飛到去咧，所有有翼嘅生物最高嘅高端啦，咁又點啫？咁你1年先飛得1次啫嘛？咁我做隻鵪鶉，我日日咁喺啲樹間飛嚟飛去，我不知幾咁開心啦，係咪？對於一隻鵪鶉嚟講，飛到9萬里做乜鬼啫？係咪？或者調翻轉頭講，你估隻大鵬水飛上9萬里啊？
佢飛到899里啊，佢都撐唔起對翼，佢都飛唔到啊嘛。你估佢想飛咁高嘅？佢生出嚟就係大鵬，咁佢冇計喎，佢唯有一年飛一次啦，唯有一飛就飛咁高啦。佢可能畏高喎，咁但係都冇計啊，因為佢生出嚟就係大鵬，佢一定一飛就要飛咁高，咁佢冇得揀㗎喎。咁但係我哋有得揀㗎喎，我哋有得揀，我哋點解成日都要搞一啲大嘅 project 嚇？點解要出人頭地咧？點解我哋咧係要將個生活係活俾其他人睇咧？如果我哋將個生活活翻俾自己嘅時候咧，我哋其實係唔需要飛9萬里嘅，我哋所以飛9里咧已經係好開心、好舒適、好合乎我哋本性嘅生活嚟㗎啦。魏晉南北朝嘅時候咧，有一位清談家咧叫做郭象，佢又將莊子去做咗注釋嘅。對於佢嚟講咧，逍遙嘅定義咧就係足性逍遙，就係我哋每一個個體咧，我哋具足咗我哋自己嘅本性去舒展出嚟咧，嗰個逍遙就係最完美嘅逍遙噶啦。所以對一隻鵪鶉嚟講咧，佢飛到9里就係佢最完美嘅逍遙嚟噶啦。對一隻大鵬嚟講咧，佢飛到9萬里就係最自然嘅逍遙嚟噶啦。咁鵪鶉係唔需要羨慕大鵬飛9萬里，大鵬亦都唔需要羨慕鵪鶉飛9里嘅。大家有唔同嘅個性，就住自己嘅個性去具足自己嘅個性，足性逍遙咧，就已經係佢作為一個生命咧，係最能夠活出佢嘅價值噶啦。咁我哋咧真教亦都係相信呢一套嘅，就係唔需要每一個人咧都去做大鵬嘅。你最緊要了解到自己嘅本性啊！你最緊要咧不斷咁樣去探索自己，究竟我真正嘅個性係大鵬定係鵪鶉呢？如果你係一個鵪鶉嘅話咧，你就唔好將你嘅志向定到大鵬。如果你係大鵬嘅話咧，你啊冇計啦，唔好諗住日日都有得飛嚇，你就唔該你睇清楚幾時有6月季風嗰幾日咧，你就好飛啦。其他時間咧就唔該你咧做住條大魚先啦。OK， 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對於莊子所講嘅風水嘅睇法啦。食正個風撥啱個水咧，先上到去飛嘅大鵬。呢個咧就係要靠風靠水嘅大鵬啦。但係如果你咧係一個鵪鶉仔咧，就風同水都同你冇關係嘅你隨時都可以逍遙不過你又唔好咧，就係有華敬之苦啊，就唔好諗住睇住隔離嘅大鵬飛到咁高，就去話我都想飛咁高喎。你咁諗咧，就違反你嘅本性啊，亦都違反你嘅生理結構。你係想做一樣咧，你永遠都做唔到嘅嘢，就自己俾痛苦自己啦。好啦，今日講到呢度先啦，下一集再見，拜拜。